你冇報錯。可以找一個人即係喺度賺曬嗰啲人即係即係初中大即係應該係都算嘅啦。咁你去到你就因為係你知道初中嗰個問題，就話你啱啱初先可以睇初中我 OK 啊，因為我即係覺得我水分 OK 啊，我又想好啊，但係你哋係呢個話我隨時開啊！隨時就係想揾人哋拖嘛，你都清楚。係我入邊。我報一個拖先嚇，跟住打完我同個細路哇，同埋出去跟住我再報啦。即係佢揾唔到場再報佢。我想問初中嘅，要揾初中啊你，佢話我問我咧，佢自己都冇講，跟住佢話係啊，所以揾初中啊。嚟㗎！嗰個功課好似我入嗰邊好似都唔係，所以我死啊！但係你都係長人用。但係你又可以。嗰幾個情侶裝嚟嘅，唔係多衫。擺明嗰啲就唔係。我哋好難。
要自己你好似約我啦，你好似約我啦。